大家好，今日又行下新蒲崗。新蒲崗都算係一條舊啲嘅區。我哋呢前邊呢就係一個丟空咗好多年嘅商場。呢個就係彩虹商場，丟空咗好多年㗎啦。見到有好多 YouTuber 都走嚟呢度入去探險嘅，不過我就唔會走入去啦，喺外邊望一望，跟住行下啦，繼續行下啦。如果想睇彩虹商場嘅探險，可以上 YouTube search 下，有好多其他嘅師兄都會有得走入去影俾你哋睇嘅。不過我就唔識入去啦。咁我哋喺附近行下啦。財記美食啊，都幾好生意喎。合理餐廳。蔡榮發食品批發啊，759阿信屋。哦，呢度有間吉鋪，海膽仔。啊，呢個食日本嘢喎，海膽仔。有呢個明島麵包西餅，哇，蛋撻4蚊啫喎，都幾抵喎。上海美食。呢間元記雲餃，4蚊一個蛋撻又幾抵喎。不過我都忍下口啦，食咗嘢。金枕25蚊磅，蘋果20蚊6個啊 ，OK 喎。新界仔。呢度先生優質鮮果，2盒30蚊，又係金枕30蚊磅。大西瓜38蚊個，20蚊6個橙。太月小廚。
呢度叫做錦榮街11號，係啦，一路行有髮型屋啦，洗剪造型192，哇，都唔平喎。哇！呢間就係麻雀館啦。呢條街都有好幾間麻雀館。呢間就大財利。呢度斜對面呢，就係新蒲崗公眾圖書館。啊！呢度又有間先生喎，真係一次過開2間喎。呢度有間孖寶發哥豬扒酸辣米線，下午茶40蚊 ，OK 啦。蘇記粥店20零蚊碗粥都算抵喎。啊！呢度有間雞記麻雀沙律。啊！呢度有間雙喜堂車仔麵。啊！呢度有間粥滿家。嗱，麻雀鋪隔離都有間當鋪嘅。如果唔夠可以嚟當一當。第一燒鵝。呢度有間喎，承記牛雜粉麵喎。有間賣茶嘅。呢度賣利是封嘅。呢度賣眼鏡。哇！呢度又有間生記粥店喎。哇！呢度真係行咗短短2分鐘到，有3間粥店。呢度有間彈島咖啡、順景餐廳。都幾大間喎。順景。跟住有間彩虹洗衣店。跟住呢，小糖冰，糖水鋪。哇！合利潮州粉麵喎。下次有機會嚟睇下先。條巷就冇啦。呢度有個公園。哇！我都唔係好識讀。兜下先。跟住就有間百佳。鮮味道麵點王。唔知係咪讀顯慶街啊？富源樓食得招積。咦，牛雜喎。嚟呢度睇下先。係喎，有牛雜又有鰻魚嘅。我唔知你做咩。五金鋪。轉咗過嚟就叫富源街。可以，然後我裝一下，那麼你。
陳怡慶米線、妙妙冰室、幸福精品文具啊，係啦。嗱，呢個對住就係新蒲崗廣場啦。最後一日。係啦，富源街、崇寧街有間滷水鵝專門店。滷水鵝專門店，哇，都幾靚喎！拼盤鴨，拼盤68。華苑甜品專門店。哦，誒，安定堂飲涼茶嘅。錢大媽啊，周圍都有㗎啦。紅發滷味大王第一鵝，哇！啲鵝真係好大隻喎，中鵝翼18蚊一隻，50蚊3隻。大鵝翼38蚊隻，哇！滷水鵝片飯72，鵝肉飯就60，滷水豬手飯47。沙姜雞飯42，啊，差唔多啦。好啦，跟住又嚟返頭先嗰間先生，錦榮街。好，咁我哋又過馬路先。呢度有間招商永隆銀行。好，行過嚟呢度有恒生，又係有兩餸飯呢啲咁嘅樣啊！壽司刺身生蠔、藥房32蚊 Temple 抵喎。深水埗都要賣33啦，平1蚊。咁呢條就叫做咩街咧？啊，睇唔到喎。啊，唔知咪着陸街咧？好，我哋過馬路。沿路直行咧，就可以去返鑽石山地鐵站。咁我哋又行下呢度啊！啊，有啲電子產品喎，跟住呢度又有得賣衫。啊，呢度有冷氣機。
睇下呢度叫咩街先。哦，原來呢度係叫大有街。啊，呢度賣凍肉喎。呢度係大有街。左邊呢就係彩虹道街市，前面呢度就係新科技廣場，大有街34號。好，過馬路先。呢度沿路都有好多食嘢嘅鋪頭。輝記雲吞全日粉麵單點38，淨係單點38，都好似貴咗啲。如果深水埗嗰啲真係平民啲嘅，30蚊都唔使啦，一碗嘢。呢度都係有嘢食嘅喎。便利店。啊！呢度有間匯豐喎。哇！幾多人？不過冇寫大有街分行。繼續直去，就係長江製衣有限公司。大有街24號，然後呢繼續行，就係長江製衣廠有限公司嘅正門。長江隔離呢，就係香港安全印刷大廈。不過呢個唔係正門，所以冇開。好啦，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啦，多謝收看，拜拜。